Hello，歡迎嚟到 Market Cooking。今日咧我就要教大家做嘅咧就係包粽啦，就係客家粽。咁咧材料咧就要一啲粽葉啦，就浸過夜啦，跟住咧就洗乾淨，就用滾水烚熟十分鐘到啦。咁就將佢洗乾淨，擎乾水水啦。咁咧呢度咧就有啲花生啦，就咁好似買呢啲已經整好咗呢啲花生咧都可以噶啦。咁咧蝦米咧就一包啦，就浸咗啲浸軟咗啦，就擎乾水啦。仲有呢啲咧就係一包葱頭啦，大約就係1碗啦。咁咧就如果係咁多材料嘅咧，就需要有大約就係大半湯羹嘅五香粉啦，同埋1大湯羹嘅糖啦，同埋大半羹嘅鹽㗎，仲有一啲嘅繩啊。咁首先咧就將嗰啲花生咧就將佢去打爛咗先啦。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準備炒呢個蝦米啦，同埋葱頭啦。而家咧我就開始咧炒嗰啲蝦米同埋葱頭啦。咁咧先放嗰啲葱頭咧就炒啦，炒到咧佢有香味為止啦。大約咧就要炒可能1-2分鐘咁啦。炒到咧佢有少少變黃咗咁樣顏色咧，有啲香味啦。咁咧我哋就可以放嗰啲蝦米落去啦。炒香佢啦。炒到咧炒一陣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嗰啲頭先嗰啲糖啦、五香粉啦，同埋啲鹽啦，一齊擠埋落去啦。鹽味糖咧就冇乜所謂嘅，你可以隨自己加啲喜好啦，可以要放多啲糖啊，或者減少一啲啦，隨你自己喜歡嘅啦。咁咧就將佢撈勻晒啦。咁咧我哋咧就將頭先嗰啲花生碎啦，就倒埋落去啦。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啲火咧閂咗啦。咁咧就撈勻佢就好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自己試下味嘅。如果係太鹹啦，或者太淡咧，你可以加翻啲味嘅。我咧就上次整咗咧就咁樣就 OK 啦。咁咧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放入去嗰啲碎肉機啦，就打爛佢㗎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放落去呢嗰個碎肉機啦，就將佢打爛佢啦。1分鐘到咧就變咗咁樣啦，咁就可以拎起嚟。咁啲糯米咧，呢度就有啲糯米啦，咁咧浸3-4個鐘頭之後咧，放少少鹽啦，浸啲水咧就浸過嗰個米啲面啦，咁佢索晒啲水咧，差唔多好似就咁啦，浸3-4粒鐘到啦。咁咧頭先咧嗰啲花生咧，我已經咧整到咧，佢搓到佢好似一個波咁樣啦，咁就開始我哋而家咧就準備開始包啦。咁呢個粽葉咧就有兩邊嘅呢個滑身嘅面咧就向住自己啦。
咁就將佢好似呢度咁咧，拎住個塊粽葉咧，就大約喺尾嗰度1/4度啦，就屈屈啦。咁整到好似一個窩咁啦。咁咧，首先咧就擠啲米啦，跟住咧就擠一嚿花生啦，咁再擠翻一啲米啦落去啦。咁咧壓佢啦。咁咧，跟住咧就呢度咧，你個手咧就捉住呢兩邊啦，就將佢咧呢度咧塊粽葉咧就屈落嚟咧，包住呢個粽咁樣啦。呢個啲粽葉咧，因為唔係好靚，所以咁咧就包到佢咁樣啦。咁攞條繩啦，就紮住佢啦。咁咧就呢度咧綁住佢啦，就唔需要綁得太實㗎，咁樣綁實佢啦。咁樣啦。我示範多一個啦，咁就1/4度嘅咧就屈落嚟啦。其實呢邊咧你屈出去咧同屈咧都冇乜所謂嘅，咁啊隨便你嘅。咁咧就整到一個窩咁啦。咁咧首先咧就滗啲糯米啦，跟住咧放一嚿花生啦，咁咧再包翻啲糯米啦，咁啦，咁將呢度咧呢塊咧屈翻落嚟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側邊啦，就唔好流出嚟啦啲米啦。其實好簡單，就係你將塊粽葉咧包住佢，就唔好漏啲米出嚟，就係咁樣啫。隨便你其實點樣包都可以嘅，總之佢唔好漏啲米出嚟就得啦。咁啦，條繩咧，呢度咧你唔使理佢嘅，一陣你可以剪咗佢啦。咁咧就將條繩咧捲實佢啦，咁咧就可以綁實佢啦。其實咧包粽咧又唔需要咁大隻咯，咁如果細細地咧就容易食啲啦。咁咧又完成咗一個啦。嗱呢個咧你可以咧剪咗佢啦，咁咪完成一個咯。嗱啲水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頭先包嗰啲粽咧放落去啦。啲水咧要遮過咧嗰隻粽嘅，大約要煲咧大約2個鐘㗎。咁呢度咧有啲咧已經整好咗㗎啦。咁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呢？希望你哋都試下做呢個傳統嘅客家粽啦。拜拜。